講到做好你自己咧，我覺得你呢個方法好新穎。啱啱我知道你喺三藩市諗住 busking 加拉票，係點樣玩法咧呢件事？因為成日睇咧嗰啲政治拉票就係好勁噶啦，出嚟就哇，hello， 多謝講個好長嘅一個 speech， 然之後加油支持我咁就 OK。但係你 busking 你調翻轉，出首歌俾你聽先啦，不如咁樣。係點樣情況？你會應該呢個第一個人做呢件事啦啩？其實都好難忘嘅，因為Hello 1 2 3啦，觀眾大家好啊，我係松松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嗰啲節目嘅嘉賓係越嚟越勁嘅，你睇到今日請到 Yvonne You，Hi， 你好啊，你好啊，嗱你係蒙市嘅前市長啦，嚟緊今年就競選呢個 BOE 係嘛？BOE 即係係 State Board of Equalization， 咁叫評稅局委員。其實係做乜嘢㗎？其實係收房產稅嘅。OK。嗱，我哋知道咧，你通常去啲訪問咧都好荒謬嚇，同人傾偈。不過今日我想轉一轉個 style， 我想輕鬆啲喺我哋1 2 3啦度，俾我哋觀眾們用一個朋友嘅角度去認識你。好啊。OK， 嗱你啦，我哋即係輕鬆得嚟就點講啊？都要問下㗎啦。你係一個又從政啦。頭先同你傾偈就知道，原來我同你嘅我 follow 你嘅 footstep 咁滯啊！跟住又做過 finance feel 啦，又而家我成日見到你為我哋唱歌表演啦，係啊，跟住之後仲有，原來你以前係 wedding singer 嚟嘅，我又係做 wedding， 我哋見好似喎，咁我繼續跟落去，我可能要從政㗎咯，做主播啊，係咪？OK， 真係嘅，我想知道。作為華人喺美國從政，其實你係即乜嘢 brings you 去到呢一個位呢一步咧？或者你而家做嘅嘢係其實你一直都係想做噶啦？定係其實咁啱機遇到呢件事？哇！冇諗過，完全冇諗過，直情唔知發生咩事。我咪佢嗰日叫我填表，我咪去咯咁。係咪嗰啲陪人選港姐嗰啲啊？我 friend 想選，但我選到嗰啲，差唔多啊，差唔多係。唔係啩？係點樣？咩情況或者係咩機遇會遇到呢件事？其實退咗休嘅，咁人叫我做一個 LA， 你退咗休嘅，係啊，即係自己開公司啦。咁可唔可以跟住呢個年紀就退休啊？嗱，我希望吸引力法則嚟，唔該我快退休。嗰陣時見到個4歲小朋友啊，有冇睇上網咧？佢話要翻學。佢阿媽話：聽日要翻學啦，唔好，我想退休。4歲退休。Anyway， 手啦退咗休，跟住之後係退咗休之後咧，有人叫我做咧 LA County 嘅 Commissioner， 我話咩嚟㗎咁樣，咁然後就做 research， 咁有人話唔好做嗰個啦，不如做 Monterey Park 嘅Commissioner 啦，我話又係咩嚟㗎咁樣，咁結果問下又做咗 Commissioner， 咁之後又話不如你去選 Council 啦，我話又係咩嚟㗎咁樣，有冇少少俾人賣豬仔嘅感覺？究竟發生緊咩事？總之叫我填表啦，填表做到就搞掂咯。真係選嗰時其實都仲唔係好知道發生咩事，咁但係你應該去做呢個，因為你要貢獻翻個社區。OK， 咁我就話去做 non-profit 非牟利好啊，抑或去做呢啲。咁佢話你有咁多經驗，不如唔好嘥啦，幫我哋城市開下會啊，做下決定啊咁咯。咁就做咗。即係幫下，首先係蒙市嘅居民啦。咁會唔會係因為除咗你嘅能力，當然係有，因為你咁多飯，我以為自己做好多嘢。睇完你之後，我覺得自己冇乜點做嘢，係咪要繼續努力做多啲嘢？之餘，你嘅人脈啦，亦都係好緊要嘅呢樣嘢係嘛？其實唔係㗎，因為人脈我見你個個都好朋友，個個都係好朋友就知道你應該識得好多 friend。起碼出位呢個又 hello， 嗰個又 hello， 咁樣幾正呢件事。其實人脈其實當其時我退休嗰時都人脈唔係好多朋友㗎咋，慢慢累積翻嚟。係啦，咁但係從政咧，原來我個選舉過程要敲門嘅，咁我敲3000道門啊。
咁敲咗啲朋友翻嚟，敲到手都痛啦，係啊，就認識咗好多朋友。係啦，咁就社區開始慢慢即係啲人知道我咯。OK，嗱，我哋就成日話要認識你，因為每一次咧都係響電視上面啦，或者係揸車經過見到你個 billboard 啦，跟住哇咦幾靚女喎，即係唔係好知你本身你自己中意做啲乜，或者你平時你個人係點嘅？我哋頭先阿監製話要我問你戀愛史添，咁講得㗎？講得。嗱，今日我哋就唔講任何政治啊、參選嗰啲，我哋講下你個人本身先，好嘛？好係啊，你有一開始做啦 wedding singer，呢個係咪又係填表填翻嚟㗎？定係點樣㗎？點解又話不如你去唱下歌啦咁樣？係啊，咁就係因為識咗一啲一個 DJ 咯。哦，即係我哋做 sound system 嘅人啦，係啦，咁佢就同 NBC 嘅，就成日做嗰啲 wedding 嗰啲，咁佢話不如你一齊做啦，咁樣唱歌啦咁。又係不如你咁做，就走去唱歌啦。係啊，咁你唱得好聽先人請你㗎。聽講你2年做咗200個 wedding 喎。係啊，差唔多200個。係啊，食到嗰啲菜咧，真係唔使食啦，唔好食啦。好多人以為啊，好多人你問得你就拗，你講得呢句真係好。好多人同我講，哇！你成日都做 wedding 咧，咁成日有龍蝦啊、鮑魚食啦咁樣。係第一場 wedding 有龍蝦食，到第200場都係食龍蝦咧，係好食㗎。不過啲膽固醇會好高咯。但係好明顯，Yvonne 係 keep 到嘅，我係 keep 緊嘅。係嘛？即去到嗰度，其實你當然啦，飲酒梗係高興食正嘢啦。但係如果喺 wedding 嘅 vendors， 即係其中包括 singer 啊，包括係 DJ， 包括 photo 咧，其實我哋已經唔係好點講啊？唔係好想成日都係食咁好嘅嘢，因為唔係好似講到好難聽，但係其實咁好，我哋要睇住自己嘅身體。因為 back to back， 你一年做100個喎。係啊，一年得52個禮拜啫喎，即係你基本上一個禮拜做2個喎。我試過一晚跑3場。哇！呢個幾辛苦？呢個唔辛苦，好開心。但係會攰嘅，真係攰啊！係，即係開咗個頭就走啦。開咗頭走啦。你有冇好難忘嘅經歷啊？做一定？即係咩人都有咯。咁係啊，真係咩人都有㗎，唔係講笑㗎呢個。講唔講得啊？講得，但係你話難忘嘅經歷，其實我覺得做好多越南嗰啲 wedding 咧，佢哋好熱情啊！我真係係霸裝啊！知唔知咩嚟㗎？1、2、3飲啊！一定要即刻飲。佢哋唔係，因為佢哋好高興，佢哋好識得 party。呢個係真嘅。係啊，好熱鬧啊！好盡情去 party。係啊，呢個係開心嘅一件事。咁啊嗱，大家原來我哋又做 wedding 啦，好啦，都做 finance 啦。係啊 ，finance 你又做咗好多唔同嘅職位喎。係啊，你做緊嗰個就第2個職位係你做緊嘅。係一步一步上啦，我又要學下嘢啦。finance 呢個係你真係你嘅 career 啦，開始係啦，因為我讀經濟噶嘛，咁有 MBA finance 咁，所以就開始即係 Charles Schwab 啊，然後 Citibank 啊，仲有 E-Trade 啊、Merrill Lynch 啊咁樣，咁到自己開自己嘅 broker dealer 啦，10年退休係。你頭先同我講你有幾多個 license 喎？10個。點啊，大佬，你無敵噶喎，你係。有唱歌 wedding 俾你撈埋，跟住 finance 有10個，跟住咁平時你有冇空閒時間嘅？你其實嗰陣時，以前都要細路仔啦，我又有湊下仔噶啦，都要係啦。空閒其實好多時候真係讀書嘅，真係，即係你嘅興趣嚟嘅。完全你唔好同我講呢樣嘅，因為我冇呢個咩興趣，我培養咗幾廿年都培養唔到。我試過咧讀MBA 咧，我讀完 MBA 畢業嗰一刻咧，我話我要抌晒所有啲書，我以後唔要再讀書。點知就不停再讀書。嗱，所以呢個世界教大家嘅 never say never。係啦，真係嘅，真係。你係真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宇宙俾我嘅 sign 啊，因為你係第2個 guest 同我講 MBA 啦。NBA 我成日睇 NBA， 我仲未讀到，但係我睇嚟要讀啦。好，跟住之後就finance 之後就本來諗住退休，但係就覺得咦係時候可以貢獻下個 community 啦。係啦，即係想做啲慈善啊嗰啲，咁所以個方向就話好似嘥啲喎。如果齋做慈善，咁就不如做啲嘢貢獻下社會啊咁咯。咁做呢樣嘢嘅時候，
嗱，譬如話 finance 咁啦嚇，咁你就到某個高某個 standard 跑咗幾多數就係一個目標啦。咁但係從政或者貢獻社區冇話一個目標嘅喎，係你自己幫自己 set 啦，定係你問下周圍啲人，我想問下今日蒙氏嘅市民要做啲乜嘢？我有10樣嘢做晒係咪就等於搞掂晒定係點樣啊？係啊，其實冇一個目標㗎。咁對於我哋嚟講，其實辛苦，因為我係全部睇 number 㗎嘛，即係你交唔到數啊嘛，呢個月係啊，3個月後你就走人啦咁，所以我好興啊。以前喺美林，係美林證券嗰時，啲投資顧問好驚入我 office 嘅。哇！你又想有種氣場，係咪要炒我啊？咁但係我哋好現實㗎嘛，你知我係私人機構，但係啦，政府機構係即係一定係要湊一啲人氣啊！人氣咧，其實真係幾抽象嘅嘢。係咯，點？你講嘅湊嘅人氣係多人群啦，定係多 popularity，定係點樣咧？起碼佢哋要投你票咯。咁變咗你要佢哋投票嘅時候，你又要理念啊各方面同佢哋接近。你講嘢嘅技巧係嘛，唔可以得罪。哇！幾多嘢要顧求，幾多嘢顧求。嗱，以前即係講做 finance，總之佢肯嚟，佢拎住張 check 嚟，你就搞掂咁滯啦，係咪？即係你都起碼有個知道佢一定。但係你同嗰個人講啦，講傾咗10日啦，都好 friend 啦，我投你㗎啦，咁你都唔知㗎喎，到最後都唔知㗎喎。係啊，唔知㗎。咁你點樣 handle 呢件事咧？會唔會夜晚瞓唔着，比以前做 finance 嘅壓力更加大啊？定係你話其實唔係，我都係想幫咁，但係如果真係大家意見唔啱嘅，我都冇辦法啦，定係點樣去 handle？係啊，真係冇辦法㗎啦。但係 finance， 我覺得以前咧係辛苦啲嘅，因為成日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因為知道自己個 number 去到邊度㗎嘛。咁成日永遠都有更加高嘅 number 㗎嘛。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對我嚟講咧，我壓力好大，因為我真係差唔多24小時我就扯進去工作㗎啦。係啦，數字呢樣嘢係無限㗎嘛。係啦。你今日1萬，聽日2萬，之後又10萬，10萬之後就100萬，係咪？係啦，所以就我永遠係無限咁追求。咁但係呢個咧就有少少好似真係冇辦法啦，做好你本分，你隨遇而安㗎啦。因為佢中唔中意你咧 ，end up 投唔投你票咧，咁都係冇辦法控制咯。OK，咁你有冇試過遇到一啲情況就係大家其實你係想大家都想件事好，但係大家嘅分歧太大，或者意見嘅分歧太大啦，要嗌交啦咁樣咧，有冇試過？即係好少人會，當然一講到呢啲就大家有唔同嘅意見，可能大家都係想為件事好，為個社區好嘅，但係大家採取咗唔同嘅方法去點樣 handle 呢件事。嗱，其實政治咧好得意啊，個個都希望要人捐錢嘅。嗱咁，但係咧，如果你有陣時咧剔一啲捐獻咧，就剔喺某啲方面嘅話咧，咁你變咗有條繩咧就拉住你啦。嗱，譬如話你係有啲人去 let's say 攞某啲行業嘅錢，咁你 end up 就做咗個行業嘅奴隸噶咯。例如你選咗入去，你就要幫嗰個行業做嘢，佢要求你嘅嘢，你去幫佢，因為佢捐咗好大筆錢，令你選上去。嗱，咁呢樣嘢咧，我就盡量去 limit 自己咧，就唔去 tie with 一個好大嘅 group 或者行業嗰度。咁當然即係有陣時少不免啦，但係我覺得喺 tie with 你之後咧，佢嗰個 tie 究竟係咪好自私地為自己做嘢，抑或係真係呢個 group 都仲係大眾嘅嚇？我唔希望我將來好虛無咯。我唔希望將來做嘅決定咧，係會令人覺得你係偏私，好偏私。係啦，始終有人得到嘅時候，就會某啲人失去咗啲嘢啊嘛。係啦，呢個 balance 你反而喺呢度會係啦，好緊張呢度。所以點解啲人話點解你Yvonne你要自己出錢去選舉啊？我其實自己出好多錢選舉嘅。咁因為我唔希望有好大筆錢係 from 某一啲機構或者係行業可以持平啲，係啦，就會拉住你走咯。其實我哋選咗上面嗰啲民選官員咧，好多都自己當然唔係咁有錢啦。咁選佢上去嘅話，好多都係靠好多後邊嘅人啦。support 係啦，咁所以佢哋有好多線叫做扯線公仔。我唔想做呢個角色。所以我好多時都要自己揞荷包出嚟，咁啲人話：哇，Yvonne你自己揞荷包出嚟，你傻嘅咩？或者你自己喺度買票咁？其實佢哋唔明白
即係唔明白我嘅苦心，我係唔想做咁樣咯，拉線公仔咯。今日就俾你一個機會話俾大家知，其實你嘅心裏面嗰句係點樣啊？呢樣嘢唔容易㗎，因為一個人一個意見，10個人就有10個，1萬個人就有1萬個意見，你都唔能夠理得太多，做好自己嘅本分係好緊要。講到做好你自己呢，我覺得你呢個方法好新穎。啱啱我知道你喺三藩市諗住 busking。加拉票係點樣玩法咧？呢件事，因為成日睇咧嗰啲政治拉票就係好勁噶啦，出嚟就哇，hello， 多謝講個好長嘅一個 speech， 然之後加油支持我咁就 OK。但係你 busking， 你調翻轉，我唱首歌俾你聽先啦，不如咁樣。係點樣情況？你會應該呢個第一個人做呢件事啦啩？其實都好難忘嘅，因為第一我中意唱歌，嚇咁第二我覺得咧歌聲咧係 universal language。即係一個音樂呢樣嘢嚇，係音樂呢樣嘢咧係一個環球嘅一個語言啦，可以咁講。共通嘅語言係啦，共通語咁變咗咧，我會覺得用音樂咧就可以去 touch 到每一個人嘅心。咁你聽到我嘅歌聲嘅時候，起碼你感覺到我個歌聲係有感情嘅。係咁你 touch 到咁之後，可能你更加容易去接近我啦，或者係聽我講嘢啦咁。所以我覺得用呢一樣嘢，我覺得都幾吸睛啦叫吸引一個新穎啲嘅方法去等人哋了解你。而最好笑嘅就係聽講你去到嗰度嘅時候諗住唱歌啦，但係大家爭住同你影相，影到冇時間唱歌啊！即係點啊又？係咪真係發生咗呢件事啊？係其實咧，我哋太受歡迎啦，冇辦法。我哋做好多嘢咧，都會有突發嘅事情嘅。咁個台已經準備晒俾你，即係準備唱嘅。但係即係有可能台下有其他嘢，即係拉住我啊，或者係影相。咁我覺得都順翻順其自然啦。咁有同埋仲有一個好得意嘅搞笑，去三藩市咧，咁有人話我準備咗隊 band 俾你，你即刻唱 live band 啊？係啊，但係原來去到咧係即係唔係笑嘅，但係其實係二胡啊！真係啊！真係串你㗎，係咪中樂咧？即係二胡啊！咁，譬如你唱粵曲係嘛？咁然後我又啱啱喺度，其實喺度執緊垃圾嘅喎，因為我咧就係喺個想去街邊嗰度咧係做一啲執垃圾嘅工作。咁我團隊着晒啲熒光衫喺度執垃圾咧，突然間就話我哋個 live band 喺度啦，咁你即直唱翻首歌啦咁我就着住啲執垃圾嘅衫咧，咁我就即刻要唱話甜蜜蜜啊，或者係月亮代表我的心。幾得意喎呢件事，因為符合翻個 live band 個 style 啊嘛。嗰度啊執埋佢唔該咁。咁啊，證明你個人夠貼地咯，即係係啦，隨遇即係應急咯，係啦，應變咯，係啦，係咪啊？係咪應該咁講啊？但係究竟係邊個嘅 idea 諗到？我整個 live band 整個中樂嘅咧，又真係一絕。其實可能係 match 翻個 culture 啊。係啊，你 busking 咁喺街嗰度啊嘛，咁我覺得都幾啱啊。結果都有啲人影相啦，真係好 excited，覺得哇你幾得意喎。反而可能咁樣博到多啲流量啊，係啊，多啲人睇啊，攞翻出嚟播出嚟。OK 嗱，咁啊好啦，講開唱歌，除咗你話自己自娛之外，我知道你啱啱又搞咗個 show。又有歌唱，又有棟篤笑添啊嘛！係啊！你係咪連棟篤笑都撈埋啦？諗住係啊，我想 stand up comedian 唔容易嘅喎呢件事。唔係好成功，唔好講，每樣嘢都有開頭噶嘛，係咪？慢慢越做越好。係啊，我因為好 inspire，因為我哋國會議員趙美心嗰個老公咧，係啦，吳國興，佢係成日搞笑啊。咁我話唔得，我好想即係跟你學，同埋我好想佢做一場棟篤笑。咁後尾我一直冇做幾年啊，我睇咗我好中意，結果咧楊安立咧，唔知你知唔知？楊安立係而家我哋蒙市嘅市長啊，咁個女仔咧就突然間話佢又做咗場棟篤笑，咁我話哎呀你真係突破到你嘅 comfort zone， 突破到你嘅圈子，咁去做到呢樣嘢，我話好特別喎，咁所以我話我又要做啦，咁所以我拉埋20個民選官員一齊做。難唔難嘅呢件事？因為始終咧，俾人嘅感覺就係以前舊式嘅咧，政治就係要好荒謬㗎，我哋好正經嘅，笑都唔係好笑咁滯嘅。但係而家你嚟搞笑喎，你真係搞笑咩？咁喺度稿嗰方面，你有冇啲話呢啲唔好，呢啲要小心啲啊，嗰啲要避忌？因為講真啦，即係尤其是 stand up comedian 咧，佢哋講啲嘢可能比較踩界嘅。
係會唔會又驚又會顧及翻影響到個形象啊，或者諸如此類？你哋喺製作或者度橋嘅時候，有冇遇到呢啲困難？或者我自己其實係我自己都係嚇唔係太顧忌，但係我請嗰20個民選官員咧，佢哋真係有好多人好顧忌嘅，嚇好擔心嘅。正常都會個 logic 都係咁樣去驚嘅，係啦。但係你自己就冇。我自己冇，可能我比較貼地啲啦。我其實唔當自己係一個民選官員咁細啦。執住垃圾上填物都得，大佬想點啊？咁證明你個人就冇架子咯。好咯，同大家傾偈咯，幾開心。係，但係因為嗱，你知唔知民選官其實叫公僕喎？公僕即係話眾人嘅公共僕人喎。咁你已經係人哋嘅僕人，咁你仲點會有架子？即係你係已經低。咦？你呢個思維幾好喎？係啊，你係人嘅僕人嚟噶嘛？咁你要服務人噶嘛？你唔好講到僕人咁得人驚啦。但係起碼你嘅目標係幫社區嘅，係為社區服務嘅。你揾翻而家成日講嘅兩個字初心，就係呢樣嘢係好緊要啦。即係有個初心喺度咧，就咩都唔驚啦。啱初心。嗱，頭先我哋又問到，我講咗要了解你多啲嘅。係呢個監製已經再叫我講多次啦。你嘅感情生活，你嘅家庭生活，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我家庭生活咁我其實啲人都知道噶啦，我係第2次婚姻啦，係啦，咁又離過婚啦，咁亦都係有過一段，即係前嗰段婚姻就有一個仔仔嘅，咁之後嗰段咧就有2個仔仔嘅，係孖仔嚟嘅，咁所以2個就我大仔已經25歲啦。讀緊醫學院啦，佢醫學院好叻喎，見喎。OK 啊！我即係已經喺 gene 裡面嘅中意讀書。你同我講話唔係興趣，你呃我嘅，因為唔係興趣，呢個簡直係與生俱來嘅技能嚟嘅。唔係醫學院添嘛？佢特別啲，佢特別。其實我仔仔咧唔係正常人，我覺得佢係咩人咁樣？外星人嚟，特別叻㗎係咪？你意思係？唔係外星人嚟㗎，係唔使讀就識晒啲嘢㗎。喂呀！我唔知點解。喂呀！我見 social media 都有 po 佢啲相，有幾靚仔添嘅喎，仲要。喂呀！靚仔就見仁見智啦。因為佢自己係咁樣嘅。係，因為我12歲咧，叫佢考一個好似 SAT 嘅嘢叫 ACT 啦。咁佢冇讀，但係都滿分嘅喎。我話你點嚟㗎？咁我以為出貓，我以為出貓，我嬲到佢死。但係後尾原來唔係喎，真正嗰個卷出嚟係真係99個 percentile 英文同數學都係。咁我話你明你12歲係冇讀過嗰啲數學嘅喎。咁佢同我講話數學要讀嘅咩？咁我就知道佢唔使讀都得。我明嘅，我都見過有啲咁嘅人，即係好似我哋呢啲死咪嘅咧，都係考到個 C 翻嚟咧。嗰啲人咧就係前一晚仲打緊機，然之後就考到個 A 啦，係咪？就係佢啦，原來就係所以佢就因為每人有唔同嘅叻嘅地方啦，係咪啊？係即係咁樣。你仔仔就係真係喺學業上面係好叻嘅。佢咯，但我就唔係佢咯。咁但係即係佢唔使讀 algebra 乜全部唔使讀，直跳就大學㗎啦。因為我想訪問佢啊，而家佢識唔識講廣東話啊？識㗎。咁多啦，不如請佢上訪問下一集再。13歲入大學，然後咧就佢唔使天才嚟喎。係啊，佢冇讀晒啲 math 就直入 business calculus。咁我話哇，點解你咁樣嘅咧？點解嘅？我唔知啊，我要讀得好辛苦。咁你作為媽咪，當然你好開心好叻啦。咁叻嘅仔仔，你同佢嘅相處係點？係咪朋友識嘅，定係你都係嗰啲？我係媽咪，你叫你做乜嗰啲，定係 friend 底啊？我同佢直情係好，即係好 loving，即係好黐得好埋，黐頭芒咁樣。buddy 添嘛？係啊，好 friend。但係到咗佢16歲有咗女朋友之後咧，就同我劃清界線。點樣劃清界線法先？阿媽唔好行近我。6尺以內，唔係啩？唔係，因為佢唔想俾個女朋友知道佢係媽咪 boy 啊。哦，有啲形象啊。係啊，最近我都係。你又唔係我啦，我係媽咪 boy。我有個朋友個仔仔啦，係佢細個就係好黐住我哋玩啊咁樣嘅。咁啊，但係咧佢而家要同我哋講話，
我有個形象嘅，我喺屋企咧可以同你哋好 friend 好 close， 但係喺街度咧我係唔出聲噶，即係佢自己已經 build up 咗一個 image 出嚟，佢就係一個咁嘅人。咁叻嘅。原來而家啲年輕人係咁樣噶，好得意啊所以唔係淨係我識嗰個，原來而家你係咁我尊重翻佢咯，即係喺街度做仲尊重咁咯，六隻咯，係啊，好得意啊！佢即係呢個肯講出嚟，我個仔就直情咁樣，係啦。你有冇傷心啊？嗰陣時講，我喊咗好耐。點解會咁嘅？點解會變成咁嘅？係啊，好傷心。而家提起都仲係有少少眼淚咁。但係唔係嘅，佢即係只不過係個形象啫，係嘛？翻屋企都係會錫翻你一啖嘅，係嘛？總之女朋友唔喺隔離先啦，最緊要 assume 咗先啦。我哋做細個嘅時候都會啦，真係點都會有一下想型咗噶啦，型少少先啦，係嘛？咁樣就好正常嘅一樣嘢嚟嘅。其實喺你同我都係一樣係移民過嚟噶嘛？係啊。你覺得喺移咗民過嚟到而家，你有冇一啲嘢係你最唔適應噶？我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哇，我真係唔得啊，頂唔順啊咁樣。又或者係特別中意嘅咧？嗱，移民一嚟到我16歲，其實坦白講，我真係後生過嚟喎，好後生啊，好細個過嚟喎，都唔算16歲，10年級啦，10年級校期啦。咁啲人問我，佢話：你 SAT 準備好未啊？我話死啦，咩叫 SAT 啊？咁真地咯，真係咩都唔知。我真係咁答過人，咩 Saturday 做乜嘢啊？幾得意喎，係喎，即係你問過美國人問個會考你到啊？係咪？係啊，冇噶嘛。係喎，SAT 係咁 SAT 跟住咧，咁第一日入中學直情係完全咩都唔識講，英文又唔識，咁所以咁樣開始咧，其實我覺得語言咧係一個好辛苦去練翻出嚟嘅。嚇，呢個我覺得一定要落苦功。咁但係即係因為我自己好即係自己懶係覺得自己有一個少女形象或者女同埋又有係啊形象有偶包啦。咁如果講出嚟咧，譬如英文係唔好聽嘅，即係我覺得影響我個偶包，所以我就練苦練，咁好辛苦。咁但係都希望即係而家溝通上面都應該 OK 啦。咁但係最移民過嚟食物啦嚇，食物其實都唔係太適應啦。嗰陣時更加冇咁多而家啲茶餐廳啊，係啊，中餐啊咁啦，係嘛？係啊，我即係變咗你外國嗰啲食物，例如啲鬼佬嘢咧，咁唔可以成日食咯。始終都係掛住嗰啖飯啊，諸如此類。我成日都同人講啊，我啱啱移民過嚟咧，人哋問我最唔慣嘅乜嘢咧，就係以前嗰啲餐廳啊，以前舊式嗰啲咧嘅中餐都好啦。你諗到嗰個星洲炒米味嘅，其實乾炒河味噶嘛。以前我覺得呢個係我最唔習慣嘅一樣嘢，尤其是我咁中意食啦。但係而家真係好咗好多。係啊，呢件事真係爭好遠，食嘢係最唔慣嘅。係啊，食嘢。我覺得係咯，到而家為止。同埋咧，我最需要適應嘅咧，就係美國人生活嘅步伐比較慢。係，我到今時今日都仲係好心急嘅一個人，喂快啲啦咁咯。其實我諗係香港人會唔會嚇？我覺得港女港男即係你都好急，我都係好急嘅。但係我慢慢比而家嗰啲人咧係拖慢咗少少噶啦。係啦，嚟得耐咗之後，就會發覺自己開始慢咗啲啦。但係因為我又同翻嗰啲香港媽媽 group 咧一齊咧。我話哇犀利好快，係啊，同埋我而家同 M4 啊，即係嗰啲歌手都係香港人，哇好快佢哋，咁我話哎呀都 push 翻我快啲啦而家，係因為其實我諗香港人嗰個文化咧，真係做嘢好快㗎，始終都係 rush 嘅。同埋咧，我覺得一個港女咧真係可以頂幾個㗎，頂幾個乜嘢先？你講乜嘢方面？即係工作嘅效率上面啊，真係始終係心急同埋快。係啊，真係好快。咁同埋我以前有一個助手咧，我用咗佢10年啦。我開公司入都係個港女嚟嘅，真係叻，真係叻。所以即係我好掛住佢。佢已經又係你幫到退休啊？定係點樣？哦，唔係啊，佢而家都做得係 finance 咯，又係㗎。係啊，做得幾好啊！成件事都係即係大家 match 到工作嘅 style 似咯。係啊，即係做到嘢咯。嗱，其實每一集咧，我哋都會問我嘅嘉賓，如果你要俾一句説話移咗問嚟呢度嘅人 ，LA 嘅生活係點，或者係美國嘅生活點適應，或者嚟緊啱將會移民嚟嘅人，你會點樣俾個 suggestion 佢，或者咩建議，或者有冇一句説話要送俾佢哋咧？
哇！咁就即係當然 welcome to 加州啦，陽光與海灘啦，真係好爽啊！同埋步伐又唔使咁快啦。咁但係英文真係要練好。呢樣嘢好緊要。個文化方面係嘛？嚇，因為始終最緊要都係溝通啊。嚇，你少咗個溝通咧，其實好唔着數。所以英文要學好。然之後咧就當然唔係好似咁樣或者唔使讀書就考到 SAT 嘅，但係自己要俾心機，最自強啦呢樣嘢，裝備自己係最緊要嘅嚇。OK， 好嗱，今日咧再一次多謝 Yvonne 上嚟接受訪問啦嚇，多謝你，多謝，記得 comment like subscribe 我哋 1 2 3啦，仲有 Asian with an 8，OK， 我哋下次再見，再傾，我請你姐姐上嚟接受訪問，講下佢點樣可以完全唔讀書，但係考到咁高分。OK， 多謝你，thank you，bye。